點解大 D 同埋阿樂少咧去爭呢一個嘅龍頭嘅位啦？呢、個即係呢個大佬嘅位啦。點解去到最後係樂少贏咧？我想講一樣，呢個世界有一樣嘢叫 branding，同我哋做 marketing 嘅嘢。樂少個 branding 係做得非常好。branding 我覺得係 branding，俾人哋出面嘅印象係 branding。佢入邊做乜唔緊要啊，人哋覺得你個人係點先第一樣嘢。呢個係最緊要，好做好多時都係，尤其是啲即係呢家我哋做好多幕前嘅人，就算幕後你做個創作者，再冇咁拋頭露面，可能就算你喺呢個公司打份工，係啦。我同你講啊，有幾多人知道你做緊乜嘢？有幾多人 care？但係問題其實係對你嘅印象問題啊嘛。老細覺得你好勤力，老細覺得你好多嘢做就 OK 㗎啦。就係啦。係啦，即係未到你